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移居祖國遊記，我係光頭師兄。上集講咗啦，今次大家又估下呢度裝修咗幾多錢啦嚇？呢度80，唔記得咗83定86方，2房1廁，仲要係細嘅，因為實用率80%到嘅啫。咁毛坯交付，大家估下呢度做咗幾多錢？一陣間開估下，睇完先開估。咁你就知道喺中山裝修就其實真係個人覺得真係幾平啊！嗱，我哋喺門口開始啦，門口唔包啊，個門唔包啊，咁淨係做咗啲天花咁嘅造型。呢個櫃呢個櫃話送嘅，唔係度身訂做噶啦，真係好雞下噶咋呢個櫃，啲板都係麻麻地嘅咋，呢度叫做飯廳啦，好細啊！呢度包呢啲包，但係抽油煙機同埋爐頭又唔包啊，淨係包廚房嘅櫃。好差㗎咋，真係好 cheap 嘅嘢㗎咋。生活陽台淨係鋪磚同埋牆身啲磚呀。風窗唔包㗎，唔包風窗啊。跟住廁所細到真係細嘅，呢度實用率低嘅，2房1廁個廁所仲要係咁細。呢個客房亂七八糟唔好意思啊。呢個櫃包，呢個 L 櫃，呢個做到頂嘅，黐牆紙呢度包嘅，呢啲櫃包嘅。呢啲全部唔包啦，呢啲梳化床咁樣，同埋呢啲台凳，呢啲台凳都唔包噶。即係一個櫃，同埋房嗰個 L 櫃，跟住主人房就係咁啦。又係包呢個櫃，即係得3個啫。床頭櫃嗰啲就唔包嘅。呢度我哋住高層33樓，唔係喺中山咁住2樓咯。就咁嘅咋。跟住客廳就做咗個燈帶吊頂冇冷氣屋企因為昆明真係基本上風扇都唔使。前年好似先話買個風扇嘅啫。淨係做咗呢個電視機報警牆，陽台呢度封咗窗又係呢個風窗唔包㗎。呢兩個風窗唔記得咗做咗幾多錢啦。呢度本來陽台嘅，就咁一眼望晒，80幾方啦。真係你話喺大灣區買樓嗰啲實用率高幾多？一眼睇晒就係咁堆嘢。你淨係做個吊頂係嘛？就咁油漆、地磚同埋廚房生活露台嗰啲磚冇啦。就整個電視機報警牆。你話80零方嚟計，都平均等於1500蚊一方哇，12萬幾呢度，仲要係幾時唔係今時今日2017年做嘅呢度，2017年8年前咁你話係咪中山裝修平好多？我呢排多講咗裝修，點解呢？最主要都係上次話美國華僑嗰個過到嚟，即係呢樣嗰樣咁樣係嘛？到最後依家有邊個 YouTuber 影過佢屋企唔知好似我睇落好似冇。佢提供嗰陣話上網咩10大嗰啲呢，其實講真，好似我哋擺片落上 YouTube 只要肯俾錢都係咁狂推片變咗贊助商。所以真係，我覺得都係有啲危地嘅，即係寧願你話大家裝修都係真係自己
周圍揾下咯。何況你話真係除咗揾着啲真係好貴嘅啫。如果唔係，我覺得喺中山裝修真係唔係話好貴嘅。你話嗰陣你話2017年裝修呢度，講真啦，當時自己都仲算係一個港燦啦，都不過二來嗰陣我又仲喺香港搏緊命啊，真嘅。阿 Linda 一手一腳自己搞嘅，揾人嚟裝修咁樣，一手一腳阿 Linda 自己搞嘅，真嘅。咁啊，跟住呢次22年嗰陣喺中山嗰度咧，就哇真係行咗好多間啊，都係左隔右隔，真係好彩，總算好彩都係揾咗花姐。依家你話啊，成日講多咗裝修啊，其實我成日都話你咪即係揾下花姐去報下價，當格下價啫嘛。你話難聽啲講句，你話今時今日揾阿花姐裝修咁計，好多客戶啊！你話裝修完咁樣，佢啲客戶即係都係睇我片嗰啲咁樣，即係大家不論唔好話同我啦，就算同阿花姐都大家都係朋友咁樣噶啦，做完都係啊，好似朋友咁啊。呢個介紹嗰個，嗰個啊介紹呢個，咁啊證明佢啲嘢都靠得住啊。咁啊起碼，喂，難聽啲講句，起碼真係做完滿意啊，都唔會話鬧交收場啊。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嘅，即係多一間格價啫嘛，冇乜所謂。講真啦，你話呢度論手工都算 OK， 真係 OK 嘅。你話起碼8年啦，不過就住得少嘅我哋呢度1年都係住1-2個月，咁啊都算手工啊同埋保養都算唔會話搞到8年後都殘舊咁。但係就始終如果你咁樣計翻1500蚊一方嘅，咁啊真係依家同阿花姐嗰度相比，就更加係貴啦，係咪先？度身訂做只係一個客房做衣帽間嗰個房做個衣櫃，我乜都冇咯，係嘛？好啦，大家自己揾裝修公司嗰陣真係行多啲。嗰陣啊，哇！成個喺中山啊，石岐啊、三鄉啊嗰啲都行咗好多間，左隔右隔，所以依家你話我成日講裝修推下花姐，其實我真係幾有信心。再講多嗰句，生意做完之後係另一種關係開始啊，就變咗朋友噶啦。正如依家話齋經常一齊食飯啦，又或者阿花姐依家成日都話，總言之，你哋日後10年8年後嘅，你話即係譬如呢啲牆身啊，又或者要啲角落頭啊撞到崩成啦，總言之要維修保養啊咁啊，淨係幫我哋揾啲師傅上嚟搞得噶啦，淨係收翻啲師傅錢咁啊得，咁啊唔使驚保養嗰個問題，呢啲小問題起碼有人認頭先，我起碼唔使自己揾人啊。唉，呢啲煩少幾多嘢啊，所以我成日都講笑話，希望你唔好執笠啊。好啦，呢一集分享嚟到呢度啊 ，QR Code 就係阿花姐嘅，就揾佢真係揾佢價下價。咁啊，尤其是係嘛，都係嗰句啦，呢排咁多人關注裝修嘅，咁啊就唔好話真係上網咩什麼10大啊，哎呀真係冇所謂嘅。咁你話10大嘅，你咪一樣照去啫嘛，去價下價，冇乜所謂。好，今集分享嚟到呢度。中意呢條片，麻煩大家分享、點讚同訂閱，我哋下集見。睇下下集去邊啦？下集應該我睇都準備出發西藏啦。好啦，下集見，拜拜。